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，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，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啦！大家好，歡迎屯馬室繼續努力。今日好天啊，有少少雲啫。今日咧就會做個天啊，不過我要等呢個雲走咗，我想要成個藍天咁做嘅，就未知點做，但係因為先幾日都冇今日咁藍啦，咁啊捉翻今日個藍天啦叫做。咁就會做少少 building， 做藍天，做 building 上邊啲樹仔同埋藍天嘅關係。OK， 咁就希望可以做得到。OK， 好，畫完再錄條片。by the way，而家係7:22，我以為早好多，你都係早2個字。6點鐘起身啦。OK， 一陣間再錄條片俾大家睇下。好，畫咗一陣咁就起咗少少屋，而家中間6條片啫，即係想講翻個 situation。有時出嚟畫畫就係咁，我下邊嗰個樹咧，個山嘅樹都畫到好多。咁其實頭先一開始就話今日個藍天啦，但係有好多雲啊，我唔要雲咧，我要等佢咯。咁就去到而家都冇嘢可以做嘅，因為我今日想主要做翻個天，因為唔係成日有呢個天，咁我想做一做個天。咁我頭先用咗半個鐘，我做翻實間屋啦，我跟翻少少光暗變化啦，但係亦都嘗試做下邊嘅天嗰隻色啦，即係光啲嘅色啦。咁就奈何而家有雲，啲灰咗，所以就唔係我要嘅嘢，我想要最高嘅嗰啲藍啦，即係藍色就越向上越濃郁，越向下就會光啲或者係灰啲啦，佢個色咁好似畫咗10次，去到呢個 stage 咧就冇得急，就褪好後，你見我褪好後，咁就望咯，跟住就只可以係咁樣。OK， 咁睇下陣間呢個雲走咗之後會唔會畫到俾大家睇下啦。好，畫完啦。9:21就爭10分鐘2個鐘啦，咁就開始好似我早咗少少，即係都2個鐘。咁今日唔攰㗎，咁個天都有雲嘅。咁我今日做真係做個天。做間屋，我做翻咗間屋，畫翻啲窗口啊。掕翻個光啊！咁我發現我畫嗰時7:30到8:00個光唔同而家強好多。朝頭早1個鐘都唔同啊！嗰個溫柔啲。咁我諗緊用邊個光？不過anyway 我 hold 咗呢個光先咯。咁就2個鐘裏邊，可能我畫間屋，我畫咗半個鐘咯。咁其餘嘅時間我做個天啊！大家見嘅天就係Cobra Blue 加星 White 嘅啫，即係2隻色嘅啫。咁就慢慢加上，可能灰都冇落到以前。咁就其實有個好淡嘅照別，同埋有啲不足嘅iPhone 未必見到。咁因為佢一直都有雲啊，所以唔係我想要好藍嗰隻或者好乾淨嗰個天，仲未係近嘅啦，其實咁當我畫完間屋，又畫埋個天嘅色，我覺得其實我唔知今次第10次定11次啦。今個禮拜我好勤力啊，我畫咗5日啦，跟住聽日就唔畫噶啦。聽日禮拜6日我自己教畫就冇力啦。如果我再畫朝頭早，咁就等啲有乾一乾都好嘅，等啲有乾一乾，等2日，禮拜1、2可能再出嚟抽睇天氣。而家去到嗰個情況咧，就陰少少都唔使出嚟㗎啦，都冇乜用㗎啦，因為個光而家係完全係玩嗰個色嘅啫。咁我覺得所有嘢都可以再執嘅。咁尤其是依度個最上嘅樹咧未加㗎，我未做，我由得佢先，因為我想做啱個天嗰隻色，我費事揩到啲綠色。今日頭先我唔記得咗呢3棵樹有濕㗎，咁揩啲綠色落去，個天咧好麻煩，又要抹翻乾又起翻。
咁同埋我都好 concern 個油嘅起搏，就係咁樣咯。出嚟寫生最唔同抄相嘅地方係好似係廢話，成件事都唔同。譬如你要拗個天係邊隻色咧，咁你咪望咯。咁冇 formula， 自己望再細緻啲係唔同嘅時間，天氣都完全唔同，一個鐘都唔同。大家見到個天係不斷變緊，因為有雲喺度，咁遮咗太陽光，佢就會好似我以前僆仔20幾歲出去玩嘅時候，就成日講同我老友講話，而家呢啲叫熄燈開燈咁樣，咁你自己慢慢就要組合啦。咁同埋再分享多一個 point 係寫生就係你對住嗰個大自然環境，譬如畫個山咁樣，你就係依10次時間對佢嘅回應啊，即係你望到佢俾到咩感受你2次係好理性地將佢嗰個結構擺翻落張畫度，顏色光暗，實際上你擺緊感情嘅，就係喺觀察嗰段時間醖釀咯。咁呢啲全部都唔抄相，唔會俾到你嘅嘢。顏色唔同，光唔同，最大問題個感受唔同嗰下致命傷。咁拍呢個每次寫生拍條片擺上 YouTube 嘅目的都係想俾我想解釋翻寫生嗰個好處啦，應該咁樣講。咁就希望有啲朋友如果想而家又開始開燈，想去寫生嘅朋友唔好遲疑，你去試下先知咁係會十級困難，佢俾到啲嘢你係所有嘢其他嘢俾唔到你，呢樣好重要。好，今日就係咁希望大家支持我，俾啲 like 同 share 我，因為嗰啲 view 超級低落啦。雖然有冇人睇我都會繼續拍，但係多啲 view 支撐係好少少，好嘛 ？OK， 好係咁，拜拜。大家好，歡迎做乜？想講嘅係 Google Meet 繪畫工作坊油畫靜物班，好日期內容詳情喺呢度。好啦，首先喺有白色嘅位，我加啲白色先。然後咧，我即馬上咧緊接咧隻手咧就有隻灰灰地咧，我就喺白色下邊灰啲個位咧，我就掃一陣，吃好薄㗎，同埋好 hea 嘅，唔使好因為係起稿嘅啫，唔好喺度諗點樣咯。咁薄。好，我睇下教咩先嚇。好，啱啱我完咗咧，就係 landscape 嘅油畫班啦。咁就開緊接嘅都係油畫班。咁題材咧就由風景我哋變咗係靜物畫啦。咁就我印象中我好似冇乜太教過靜物畫係油畫班嘅，所以有興趣嘅朋友咧就記住報名啦。咁之前咧我有一堂咧係講解咗油畫工具用法嘅。如果你報我呢個班之前係冇報過任何班咧，你又想知道油畫工具用法係點樣咧？你可以喺呢一個6堂嘅班裏邊咧，就 extra 再加多堂講解呢個工具班。報名表嗰時咧有得剔㗎啦。好，咁我講翻成6堂嘅內容係乜啦？一如以往啦，咁6堂裏邊咧就每2堂我畫一張畫，即係大家喺6堂裏邊咧完成3張嘅油畫。咁如果有底咧，歡迎啦；冇底嘅話咧，我又係會由頭講一次，慢慢學習。所以咧，冇學過油畫嘅朋友咧，你想玩下靜物，好似清清楚楚喎，有啲杯杯碟碟喎，隨便報名，無任歡迎。OK， 我哋睇下3堂嘅內容嚇。OK， 咁第1堂咧，我還原基本步，非常簡單。我哋咧就揾到一張畫咧，好辛苦嚇。係有2個理嘅，一個打直，一個打橫。OK， 咁我哋係會講翻度個比例啦，點樣去起度啦，同埋油畫嘅光暗處理啦，顏色點樣溝色啦，水落幾多重節水落去啦，全部會講晒嘅。咁我哋2堂係一個好簡單嘅 warm up，
如果有時間多咗嘅話呢，我又會係一如以往咁樣係講解啲名畫，解釋翻以前啲畫家嘅畫法俾大家。當然 Google Meet 網上畫班嘅最大嘅point 咧，就係大家可以即時嗰陣時咧我畫緊嗰陣時候咧，因為係直播噶嘛，咁你哋可以係即場問我嘢畫到一半唔識，去到邊個位溝幾多油溝幾多水，支畫筆點樣落，即場問我見到即刻會答嘅。OK 好，warm up 完之後咧，我哋就畫花，咁咧我好辛苦揾到咧。淨係有一朵花 ，OK， 佢有隻蝴蝶㗎嚇，有時間你畫埋有蝴蝶嘅嗰朵花，咁就係鬱金香嗰啲啦，咁個框啊，嗰啲葉啊，嗰啲花瓣係點樣去畫法啦，仲有嗰個底嗰個影子應該點樣落啦，一步一步咧，我會教大家，咁希望咧學咗呢堂之後咧，大家可以係見到花咧，基本上嗰個次序點樣去畫咧，用油畫去做咧。完全去做到 ，OK。最後咧有少少難度，試下整體少少嘅一個靜物畫啦。我哋有個玻璃杯咁樣，其中有一個重點就係點樣畫透明啲嘅感覺啦。筆嘅輕重啦，油畫落幾多顏色落去啦。咁有唔同嘅質感啦。除咗玻璃杯之外咧，我哋隔離有個瓷器啦，係嘛？下邊有幾粒蒜頭仔啦。咁有一個簡單嘅三角形構圖啦。咁所有都會講一次。OK， 咁希望咧喺呢6堂裏邊咧，大家可以係對呢個靜物嘅油畫咧係有個認識啦，從而大家上完之後可以自己屋企咧，可以跟住真嘅物件咧用油畫去繪畫啦。順帶一提咧，咁油畫班咧，我上次就係風景，今次咧就係 still life。咁我上一次隔咗年幾先至開網上嘅油畫班。咁我覺得咧，教埋呢6堂咧，我會停一排唔教油畫嘅，我會去翻素描嘅。咁所以再下一次油畫班咧，我可能都係1年之後先至會網上度搞噶啦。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學油畫喺網上嘅話咧，即刻唔好錯過。OK， 如果唔係下次可能成年。OK， 好，咁報名嘅表格咧，下邊嗰個資訊欄咧，同埋嗰個留言嗰度咧，我會編咗落去嘅。咁你自己撳落去有 link 就有噶啦。OK， 好，係咁，拜拜。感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，subscribe YouTube channel。逢星期2、6晚有新片，星期4 9點半到10點鐘直播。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全本書.com 畫在點邊呢邊.com。拜拜。